佢哋細路飲嘅湯。又唔揀又準備出發，全程10公里，阻住司機大約需要21高分鐘。得好矮。你教咗白痴。你坐中間嘅點解？我都覺得有啲問題咯。是但啦，好快到嘅。快到啫，好快到咋？一人有尿袋啊！我有啊。自己開窗啦，焗嘅話，我唔開冷氣。導航，唔係，我件 case 唔夠電啫。進入太古我其實城道。仲有電。高好矮嘅。你係咪教咗導航？個樓仔咩樣嘅？前方掉頭，然後100米左轉。呢度100米又左轉頂你。前方100米啦。追翻西灣河嗰邊。今日夾咗個頭，但係而家已經我都有捲一捲。我好俾心機紮咗個頭。我前方左轉，進入太古城道。但係而家掉晒飛已經掉晒。hold 唔到，我要買個支新嘅 gel。你幾點出發？咩 gel 好用啊？你其實要將完之後再用點咯，拍死我噴點。咗 space 咯，我冇噴 spray 啊。你要 gel 完都再噴 spray。好似好熱咁。spray 係定我唔時㗎嘛？係好想噴咁係咯，頭到 spray 好點解啊？好硬㗎。想吹冷氣。但係佢係特登播你去啲風上吹。有咩燈台咧？但係你係啊，但係我但你我就 spray 都冇嗰個人喺度 spray。但係你唔用 space 有型㗎，唔係因為我想有增加風氣感喎。你點樣空氣咁？唔係，即係佢唔會咁一撇張住，佢會係有啲 space 咯。佢有啲嘢插開。起咁嘅效果。係啊，但係就唔得咯，space 係。我已經今日已經捲咗少少。因為我夾嘅時候咧，其實夾到啊，但係佢 hold 唔到咯，都係。你係要 gel 完已經整好個造型再撳出。啊，定係要搽鹽水啊？哦。後生期，我哋今日搽鹽水係蓬鬆嘅啫，路口右轉，鬆啊嘛，我哋想。蓬鬆你都要定型先得嘅。一齊企嘅。直行經過第一個路口，鹽水跟住再搽 spray 啊？唔係 gel 跟住再 spray。在前方路口右轉，然後100米右轉，請走右側車道。如果你想濕啲咁咪 gel 咯，你想乾啲咪咯。但係重你咪咁啊。前方50米右轉，然後靠右，沿當前道路行駛。你睇你冇咗。我淨係 spray 咗咋，冇 gel。不過唔好貼。前方靠右，沿當前道路行駛。請保持直行，走左側兩車道，前方200米向右前方行駛，進入太榮路，請走右側兩車道。咁蘇斯拉幾時過去話？7點半啊，就係。哎呀，唔記得問彬彬添。多咗啦，係10係喎。我應該會自己去嘅。哎呀，我冇帶到張貼出嚟。我有。我都冇帶喎，一定有貼先入得嘅咩？唔知個地址啊嘛問題。知。係碼頭啫嘛，第一個地方。你有咯，得啦。唔知幾多樓邊間啊？因為我嚟咗先講。係喎，去啊，向右前方行駛，然後右轉。係啦，冇人 volunteer 前方右轉，然後50米向左前方行駛。去到更加冇人嘅，驚。知揾呢個男朋友嘅 OK。前方向左前方行駛。楊思韻都唔勾你左前嘅，方行駛。我唔要呢一隊。你要都冇得你要喎。前方向左前方行駛。睇完啲相咁，嗰個都成咁大嚿都。前方200米，紅綠燈路口左轉，進入筲箕灣道，大嚿，請走我最左表弟結婚嗰啲側車道。真係大嚿。佢連個表弟個老婆都係大狗。係啊。你有知嘅？你俾我睇過嘛？係喎。兩個楊思韻。係咪諗住啖啖肉好食啊？兩個楊思韻飽啲啩？左轉，進入筲箕灣道。其實我真係有諗過着紅色嘅裙嘅，但係真係好辛苦出嚟。使唔使落車落車你落車啦，咁辛落苦。車啦。你首先落咗先，你先可以，我先可以再落。你落嗰下一程，你落大佬你唔喺度，我哋仲左轉，前方150米，紅綠燈路口左轉，進入太因古街。為呢一程咧為你做兄弟嗰日咧，做一個左轉，然後100米左轉，進入匝道。我都冇行呢條路。坐滿晒人，踩油要踩幾多？哦。
點解佢應該重過依家嘅？應該重啲嘅，個車尾箱仲有啲嘢。你哋唔熱啊？我開頭啦，我唔使吹到個頭好暈啊，我覺得。你想吹散個頭嘅？頭而家都冇咗啦。係咯，冇咗啦。冇得做嘢。你個頭啊，真係吹吹下會變癲婆。你有冇打定梳啊你？有啊，吹得幾得大？拉翻高啲。今日見到條街都幾多人，我都好似因為聖誕節啊嘛。馬路就冇乜車喎，我覺得。都係因為聖誕節。都嚟咁到，未到你左轉，然後100米左轉，進入匝道。前方50米，在第2個紅綠燈路口左轉，進入匝道，往4號幹線快速公路北角方向。前方100米靠左行駛，往4號幹線銅鑼灣方向，靠左行駛，往4號幹線銅鑼灣方向。前方400米靠右行駛。我唔食早餐，我都冇早餐食嘅嗰邊。係咯。點解你咁貴啊？食埋先去啦。我食埋先去。咁即係11點半啊？唔係，如果食早餐就要去嗰個唔知咩致富廣場。靠右行駛。都會。致富都會。咦？食咯，附近好似冇乜嘢咁樣。啊，又就唔知今晚搞到幾多點啦。咁啊係，唔好食前方200米向右前方行駛，進入匝道，瞓晏啲好。下坡12點多唔記得前日上唔緊要幹線方向。上到一個鐘啊。咁日12點先咯，一係而家。前方300米靠右行駛。我哋約1點㗎嘛。1點鐘到咯。係咯。佢真係打緊嘅就。分分鐘佢都未到。靠右行駛。今次你可以打電話啦，你帶定嗰張卡上。啊係喎，你提我第張卡啦，我驚我唔記得哦。前方200米向右前方行駛，進入東區海底隧道。實記得攞啦，聽日嚇。咁而家提我就右提你咯。前方行駛進入隧道，前開車